大家好啊！我今次想開呢個 topic 咧，就想傾傾呢金秀賢同埋金賽綸呢件事件嘅。咁喺韓國啊同香港呢都討論性好高。咁我就喺呢件事件之前呢，我都有翻睇翻《來自星星的你》，但係睇翻十零集到，睇咗幾集到啦，跟住冇睇啦，因為都覺得幾悶下。睇到咁上下就爆咗呢單嘢出嚟，都覺得好得意，好奇怪啊！首先呢，戴翻頭盔啦，嗱，因為呢件事件呢，其實係有關韓國嘅文化同埋娛樂圈嗰啲陋習啊，或者制度嘅問題啦，咁我唔講啦。亦都係關於咁我就用翻一個香港人嘅身份，或者如果呢啲其實係香港嘅發生，我哋有咩諗法啦？因為喺韓國嗰個司法制度我又唔係好熟，咁我用翻香港啦。同埋咧金賽綸同埋金秀賢咧，其實我都冇乜點追佢哋啲私生活啊，或者佢哋嘅嘢嘅。咁我就用翻而家喺大眾公開嘅新聞啊，同埋論壇嗰度睇翻啲資料啦，嚟再做個評論啦。咁我呢個評論呢，就只係用翻香港嘅香港人嘅思維去諗去評論呢單嘢啦，同埋佢哋兩個嘅我都唔識佢哋啦。佢哋兩個性格或者佢兩個嘅真實嘅事實係咪咁呢？係咪好似評論咁呢？我哋都唔知嘅，只係佢哋兩個人至知。咁戴翻頭盔先啦，只係根據而家所有嘅資料睇，佢哋真實嘅嘢。人啊，或者真實事實呢，仲未出現嗰陣時呢，就亦未知嘅，可能會有360度峰迴路轉嘅劇情都唔定㗎。好啦，正如個前提講啦，我覺得金秀賢喺單嘢呢，俾人睇到呢，佢真係一個賤人嚟嘅。至於賤人有多種嘅，但係坊間呢就覺得佢同15歲嘅金賽綸拍拖呢，即係好似話齋呢，好似香港咁呢，衰11係即係點呢？即係與未成年少女發揮性行為啊！其實呢點同香港一樣，香港16歲以下呢，都係呢個衰11㗎嘛。咁韓國都係嘅，韓國都係16歲以下。但韓國咧就19歲至成年嘅，香港係18歲。咁同呢個拍拖咧就應該冇乜關係嘅，即係總之係16歲以下，被保障16歲以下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15歲同16歲咧分別會唔會好大咧？就應該唔會啦，因為都係睇翻嗰個女士啊，個女仔啦，嗰個心智成唔成熟嘅啫。如果心智成熟呢，15歲呢都可能可以拍拖或者受性行為嘅。咁當然啦，法例呢就一定有個 standard 㗎。咁 standard 就寫咗16歲呢，就係16歲㗎。咁你16歲以下就係犯法嘅。咁我而家唔講犯唔犯法啦，就講嗰個心智啦。咁15歲同16歲呢，喺金賽綸呢個問題嚟講呢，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啫。點解呢？因為金賽綸呢，你睇翻佢資料呢，佢係出啲單身家庭啊嘛。咁佢媽媽都試過帶佢同埋兩個妹呢，諗住跳樓啊嘛，後尾俾佢叫翻嚟啫嘛。即係佢喺呢個咁嘅家庭環境長大呢，我覺得佢心智應該係成熟過普通同佢同齡嘅人㗎。再加上呢，佢好細個呢，好似話1歲呢就做童星，咁9歲就當然啦，1歲之後呢，就可能冇乜點做啦。跟住9歲之後做乜啲㗎啦。咁喺娛樂圈裏頭接觸咁多人，同埋知道娛樂圈咁複雜，咁佢啲心，即係我覺得佢好快催熟佢咯。即係佢個智商啊，或者個 EQ 啊，或者嗰個同人接物、待人接物呢，應該係比普通一個15歲嘅女仔呢，應該係成熟好多嘅。我而家只係覺得係心智嘅啫，嗱，千祈唔好講話一定16歲、15歲同16歲冇分別。我只係講佢嘅心智，
應該係我覺得 OK 拍拖嘅。咁當然就犯唔犯法咧，就梗係睇翻 exactly 個歲數啦。嗱，呢點咧就千祈唔好以為我係贊成㗎。至於追債個7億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個7億係佢賠償翻拍戲拍唔到，因為酒駕拍唔可以再接嗰套戲嘅損失個7億。咁初時就係個金秀賢嘅公司俾㗎嘛，但係嗰陣時有冇話墊資俾佢咧？定係真係唔使佢還咧？呢個咧就真係口同鼻拗，因為我哋唔知，真係要好睇嗰間公司㗎啦。嗱，如果佢哋唔係男女關係咧，有拍過拖咧，我覺得公司咧問佢攞翻咧就好正常嘅，因為始終都係員工同埋僱主，咁最多你唔同意個銀碼咧可以打官司。咁當然啦，韓國打官司咧，金賽綸應該冇乜錢咧，應該打唔贏嘅。但係如果佢係男女朋友關係之前啊，就算分咗手，咁嗰7億對於金秀賢嚟講咧，真係九牛一毛啦。其實可以念舊嘅，即係喺道德上咧，或者係話念舊嘅人咧，都唔會問翻佢攞翻，尤其是男仔啊，通常都唔係嘅，都唔會問翻個女仔攞嘅。即係話咁樣我做得出咧，一係就個女仔做足啲嘢，激到佢好嬲或者好傷心，所以當佢仇人，至問佢攞翻啫。如果喺咁嘅問題發展落去咧，我覺得佢問佢攞翻咧，真係唔應該嘅。但係問佢攞翻會唔會有即係構成一個賤人咧？我唔覺得係咯。最多佢係一個比較記仇啊，或者冇人情味嘅人嘅啫。其實喺呢件事爆出嚟咧之前咧，其實金秀賢嘅公司咧，我覺得咧佢幫佢還咗個7億咧，同埋大肆宣傳咧，對佢間公司有利無一害。等佢覺得佢間公司咧對前員工咧或者前藝人咧都好仁慈，同埋開檔宣傳作用7億嚟講，根本對佢間公司係唔係值得咩錢嚟嘅，真係好少錢，可以有個咁嘅宣傳效果，佢都唔做。我即係起碼公關唔識做咯，所以而家俾人爆咗佢係男女朋友關係以前，咁更加俾人感覺佢係一個好無情啊冷血咯。咁至於係咪好賤呢？咁如我前頭個題目所講啦，佢就唔係好賤，不過係真係無情嘅。而我覺得佢最賤呢，就應該係金賽綸呢。喺2024年咧收到佢份追訴文件呢，即係嗰啲律師信呢，揾翻金秀賢呢求救呢，佢竟然嗰個信息呢就 send 翻俾啲記者，呢個就最賤嘅。我諗佢做娛樂圈，佢應該知道呢一行啲記者呢，一層白踩嘅。你咁樣將佢嘅信息 send 俾啲記者呢，真係賤到無倫。佢知道金賽綸受咗好多壓力噶嘛。嗱，有個叫李振浩啊，喺而家傳媒話佢係金秀賢嘅公司嘅打手，專去抹黑佢啲藝人噶嘛。譬如之前個徐睿智啊，講錯咗。如果佢咧真係夾埋啲記者或者 YouTuber 嗰徐振浩咧，係真係抹黑徐睿智或者金賽綸咧，令到佢哋咧企唔翻起身咧，呢啲真係衰格到無倫。因為你知嗰啲狗仔咧，真係噏得就噏，同埋咧
啲網民咧唔會理分辨是非嘅，好多都咁繼續喺度攻擊佢哋。咁如果喺一個心理質素差嘅底下之下咧，真係唔好受。尤其是金賽綸咧，佢撞完車之後咧，賠完錢咧，離開咗金秀賢間公司之後咧，佢冇嘢做，冇演藝方面冇嘢做，就係打工賣咖啡，帶俾啲記者咧知道呢度咧就係有人爆料，就真係金秀賢嘅公司爆料，啲記者話俾佢聽，就影佢，跟住嗰個徐振豪咧就批評佢，話佢喺度做 show，唔係真係打工嘅。咁你而家連最後人哋生存嘅機會你都唔俾人，即係如果佢連呢樣嘢都做唔到嘅，佢真係冇嘢做，更加冇可能還到錢。呢個壓力真係好大，所以對於一個藝人嚟講，心理質素如果唔夠高咧，就真係好似而家咁嘅情況。好啦，我講晒我個觀點啦，咁大家認為點啊？會唔會認同或者唔認同？有咩留言可以？有咩意見可以留言俾我啊？咁啦，如果大家鍾意頻道嘅，請 subscribe、comment 同 share 啦。好啦，如果呢個事件仲有後著嘅或者其他發展嘅，我可能再有啲意見嘅，我都會再出個視頻嘅。好啦，今日咁多，拜拜。